嗨，大家好，我叫叻啊！嗨，大家我哋又見面啦，我哋又見面啦，係冇掛住我哋咧？係啦，記住啊，嘅點讚俾 like 支持我哋啊嚇！係啊，喂，有啲咩好介紹啊？誒，近排咧，原來咧，喂，我哋講翻咧，有預言家咧預言過咧，9月同埋10月咧有金融危機同埋災難性爆發喎。真咧？係啊，講緊係全球經濟大蕭條啦，股票、債券啦、地產咧。全部都下行啊！唉，大家要留意啊！手頭上有股票嘅地產啊，真係要注意啦！買樓買成咧就暫時真係唔好住，有錢都唔好住啦。啱啊！下次都係租下樓好。咁呢個預言家仲係好有名，我之前上一條片咧，睇翻我上片咧，嗰條咧就係同阿婷咧做咗嗰個預言片啦，關於日本嗰個知名嘅預知夢嘅女人，講2025年發生過嘅災難性嘅發現啊，或地震啊嗰啲嘢咁樣嘅金融危機。咁都預言到喎。係啊，好勁啊！好喺嗰個預言嘅成8-9成啊！都係唔係超準咁咧？大家記住揸現金。係啊，揸現金唔好揸流攤。即係你唔好亂咁買樓啦。咁啊呢段時間就做自住為好啦。係租住先啦，租住先啦。大家揸住現金啊，保本保命啦嚇。係啦，冇錯。同埋琴日咧，就9月24咧，美國民主黨啦。發生咩事啊？總統候選人賀錦麗遇到槍擊事件啊！係寫字樓。係啊！好彩冇事，好彩冇射到人。係啊，呢次都係好彩射到槍咋。咁巧咧，呢單嘢咧，嗰個特斯拉嗰個電動車啊，嗰個富豪啊，佢嗰陣時預言啊話2個星期佢話預言咧話呢單嘢遲啲民主黨嗰邊咧會有槍擊事件，唔使2個禮拜又嚟喎。都唔知係咪佢搞鬼？有冇咁巧啊，大佬？係咯。之前特朗普咪佢係共和黨啊嘛，發生過噶嘛槍擊事件啊嘛，我哋都做過片㗎。係啦，今次唔使2個3個禮拜又嚟一單，哇大佬！真係我哋都會話都唔係咪搞鬼啊？知唔知佢搞鬼啊？真係話。銀翻我可能。係啦，真係。唔好淨係矛頭對住阿特朗普係咪？仲有都對一對啊！賀錦麗都好啊咁樣，係啦。喂，有一單咧8月26號香港嘅事件咧，香港機場3跑擴建工程咧爆出咧天幕工程啊，拖欠咗300名員工咧嘅薪金啊，薪金啊超過3000幾萬啊！哇，好犀利喎！即係其實佢呢啲都係判上判㗎，幾判㗎啦，所以先引到佢而家咁樣㗎咋，直頭啦，同埋講好慘啊！個個都有啲家庭咁樣，幾個月人工啊，大佬。咪咯，仲要幾個月人工都幾難頂㗎喎，大佬佢家庭係咪先？係啊，真係冇陰功啊，真係搞到咧有大批警員去了解啦，咁然之後咧有好多工會啦，咁樣就牽連到啊咁甚講啦咁樣。係啊。咁啊，亦都好多尼泊爾啊，全部都受影響嘅嗰啲人員，上面都有啲有啲混亂啊嗰時咁樣都好慘㗎咁樣。嗱，我哋個民生民道就希望話大家關注新聞嘅事件啦，係嘛民生嘅嘢咁樣啊，希望咧大家咧希望呢件事咧希望咧有待跟進啦，可以俾翻啲公眾嘅諮詢啦咁樣啦。係啊，冇錯，所以咧真係要即係真係呢個嘢都會政府啊同埋勞工處都會關注嘅，咁勁嘅嘢係咪先？係啦。Peggy 好似有單關於最新嘅報道係房署嗰邊喎。係啊，房署嗰度咧，公務員咧申請公屋咧就租佢喎。點解會租佢咧？原來個消息稱為咧，佢咧仲係停咗去停職喎，同埋上訴喎。點解咧？就話佢曾經係呢個公務員咧就被逼咧就簽呢個效忠聲明喎嚇。咁咧就原來咧就佢咧就話俾人聽就唔會辭職㗎嘛，而家唔會辭職嘅嚇，所以就認咗咩？就係發假誓啊！發假誓都幾難，都幾大鑊㗎喎。係啊，佢加上佢就係嗰個現職嗰個咧宣誓咧，真係個結果咧都係有問題㗎。即係好蠢嘅啲人真係，即係政治都蠢懵豬都係咁講。喂，講真，佢想食兩家殘禮係咪先？又本身申請台灣。係咪先？但係依家人哋就拒絕佢，就因為你發假誓咯。佢諗住台灣同香港都冇乜關聯啊，所以先至會即係會諗去走險啊，搏下咯。係啦，咁呢啲搏唔搏？搏一係就
一係就坐監，一係就罰錢。同埋呢啲嘢都收緊咗㗎啦，其實係啦基本上你而家去香港人嗯都根本都唔受歡迎你喺台灣，你仲搞咁多呢啲無謂嘢，佢咪而家搏咯，利字當頭嘛，係啦係啊係咪？冇人搏佢咪搏咯，佢一係第一咪個咯去做咯。啲工又冇啊，去台灣去唔到都係笨啊，都係啲人。係啊，佢唔會諗啊。總之佢係利字當頭，隻眼 S 動兩動，你睇即係諗唔到後果嘅，唔好諗住，因為佢覺得我又唔係殺人放火，一定可以過到關嘅，即係咁嘅意思咯。都係搏大霧嘅，都係係啊的確係搏僥倖啲人就係。係啦。都係呢啲香港人唔好咁笨啊，係啊做埋啲咁嘅嘢都係。佢即係冇諗過，冇經過，即係講得難聽啲，冇經大腦。唔係，啱啊，冇錯，係。係啊。你 Peggy 咪有啲產品分享俾大家啊？係啊，啲產品好耐都冇啦，冇產品啦，分俾大家啦。而家呢個新嘅產品就係高蛋白二脂營養嘅個粉咧，呢個粉咧就係俾到我哋啦，可以人嘅身體咧係有幾靚啊，包裝。係啊，有脂肪啊嘛，內脂呢個可以排到一個咧代糖啦，即係身體有糖分啦，同埋蛋白質啦，同埋亦都係一個令到我哋嘅掌握到我哋身體嗰個蛋白咧營養素喺度嘅，即係佢可以令到我哋身體強壯啲啦，同埋俾到我哋嘅能量喺度嘅嚇。一杯粉然之後沖一杯水得㗎啦，沖杯和暖水得㗎啦嚇，佢好簡單方便啊。當一個早餐，你可以咧我唔夠飽嘅，可以加隻雞蛋，咁就 O K 㗎啦，好豐富㗎啦。飲完之後咧，可以慢慢可以個身體排咗啲脂肪，唔係毒素係脂肪，佢變咗係二脂啊！人哋出邊係三脂，呢個二脂。一個療程飲幾耐？一個月。冇一個療程嘅，即係睇你自己覺得係當早餐咁食啦，一日一次啊，或者係冇兩次喎，有一次 O K 㗎啦，係啦 O K 嘅。咁大家有需要嘅話咧，想了解嘅更多嘅話係可以係歡迎係 WhatsApp 我哋。係歡迎 WhatsApp 我哋嚇，如果了解我哋產品，了解 Peggy 嗰啲咧，可以咧到時咧揾到翻我哋合作加盟咧都可以了解嘅咁樣。係啦，冇錯 O K。係今日咧就阿葉我哋邀請我自然療法醫師阿葉玲，咁咧就好高興喎，大家好請到你喎。咁咧呢度咧亦都係借助阿葉玲呢個地方嚟分享俾大家認識嘅。係喎，阿葉玲啊，呢度有啲咩服務咧？請你講翻俾大家認識下。係，我哋咧就係叫油鹽保健中心。油鹽保健中心係啦，保健中心。油鹽保健中心啊，大家記得啦，係啦。咁咧，我哋咧就主要咧係做一啲咧康復理療啊，康復理療，痛症啊，或者咧有其他嘅需要嘅，咁啊好似中風啦，之後啦，或者而家好多新冠嘅後遺症啊，咁我哋都可以處理嘅。仲有我嗰次有一次問過你，我有個朋友做過手術，咁啊。調理，我就覺得佢有啲問題啦，所以我都會日後咧帶佢過嚟俾你 check，俾你係俾個意見佢，做唔緊要，大家如果身邊有朋友，如果有啲疑問嘅，都可以係打個電話嚟預約下，諮詢下個病情嗬，歡迎，係啦，咁仲有呢度咧有啲咩令到嗰啲病人叫做病人啦，係咪？或者係有需要嘅有需要嘅朋友啦，係啦，有需要朋友有啲咩嘢服務俾佢哋咧？我哋咧除咗咧，我哋用一啲熱器啦，可以咧，即係因為呢個熱器係非入侵性嘅。哦，非入侵性嘅。咁咧就再加埋咧，我哋嘅徒手。因為我可以知道咧佢身體嘅狀況啊，有時啲肌肉啊，我哋做緊一啲肌肉啊，萎縮啊，我哋都可以幫助佢建立翻嘅。哦，咁好啊！係㗎。我而家又知道呢樣嘢喎，所以我身邊有朋友真係要帶佢嚟睇睇先。做唔緊要，起碼你認知到幫到朋友，係咪啊？係啊。咁樣。仲有喎，咁呢度除咗係有服務啊，咁有冇啲食得嘅產品、用得嘅產品咧？食得嘅產品都有嘅，咁咧就比較少啲嘅。我哋主要咧就係熱氣方面多啲，或者一啲非入侵性嘅產品啦。咁樣例如咧食嘅咧，咁我哋有一隻咧對肝臟啦，脂肪肝啊，好正嘅。咁咧就係從台灣過嚟嘅黃金蜆啦。哦，呢個我都有啊，以前我都知道蜆係去對肝臟係好好嘅。係啊。咁好多人咧都顧住塊面嘅去做 facial 啦，係咪啊？係啦。但係咧，
即係人老腳先衰啊嘛。咁啱做咧我就自己稱咧就腳熟就冇咩做啦，係咪？腳方面咧好少啊。係啊，咁所以我咧就話嗱，做咗腳熟咧真係有隻數嘅，因為點解咧？所有咧，我哋咧個毒素咧都係在喺一個腳度嘅。係啊。咁咧腳底咧又有超過60個穴位啦。係。咁有時咧，我哋咧就會俾佢咧用儀器接下地氣咧，之餘咧就用咧呢個腳底貼嚟排毒嘅。排毒。呢個腳貼嚟講咧排毒，即係咪放晚上去我嚟用？係啊。我有時都會用類似呢啲咁嘅，係啊，去到啲濕氣係啦，譬如手踭痛。手踭痛都可以㗎，原來。我而家又知多樣嘢喎。係啊。係啊。咁呢個產品嚟講咧，就係大概要貼幾耐？如果手啊、成啊咁樣。嗱，如果腳板咧就一晚啦，7至8個鐘啦。係。如果咧手啊、身上咧可以貼15個鐘嘅。哇！咁耐啊！我哋開工時間都可以貼咯喎。呢個特別之處咧，含有嘅負離子係超過1000嘅。正喎！出邊係未有一隻產品係揾到1000嘅負離子嘅腳貼。負離子嗱呢樣嘢咧，我就好 buy 嘅，因為我好中意負離子嘅。負離子可以對個器官啊、鼻啊、敏感啊、身體啊都係有幫助嘅，係咪啊？係啊。係啊。如果咧啲朋友如果想佢又點讚你哋咧，又成嘅話咧，我哋咧願意咧送一片俾佢試下嘅。俾你感受下嘅，係啦。好啦，講到呢度，我哋都差唔多完咯喎。我哋需要大家咧就話嚟要攞禮物嘅話，希望即係大家幫幫手，高抬貴手點下 like 叮當咁咧就有禮品送㗎啦，好冇？多謝大家，好，拜拜。